嗱，大家都成日諗下點樣淨化你嘅手鏈，咁呢一個咧都係一種淨化嘅可能性嚟嘅。咁呢個下邊你就見到有碎石啦，變黑啦，打個燈先，有葡萄石、螢石，咁上面都係一個揼揼框嘅螢石。咁中間呢度咧就係一支完全天然嘅水晶柱，呢啲粒粒突突咧全部都係佢天生樣子。你側邊睇其實佢係幾清嘅，但係因為佢好多呢啲平衡生長紋啊嘛，咁就令到佢好似鞋雜雜或者冇冇地，所以你如果睇實物嘅話咧，佢嘅側邊咧係清嘅。你睇到呢啲位咧係清嘅，呢啲咧就叫星痕。呢啲完全係佢本身就有嘅，唔係人為嘅。畫都係佢本身，即係佢本身要畫，本身要鞋，佢就係要咁樣。咁你就用一個碎石嘅 container，即係用個玻璃兜裝住啲碎石，跟住坐佢一支柱落去咧，咁你就可以套啲手鏈上去呢個位啦。咁你層層疊咯，咁你中意擺幾多條，咪擺到呢度都冇問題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要洗乾淨你嘅水晶先可以擺落去啦。拜拜。